遊戲咧，同啲 fans 一齊玩添㗎喎。係啊。好難。可能有啲要企喺踎喺前邊會好啲啊，分兩排好唔好啲啊？大家係啦，褪後少少，然後分兩排啊。踎前面啦，好唔好啊？係啦。靚仔嘅唔該踎前面啦。係啦。即刻踎啊！係啦。OK。好啦，咁我哋幾位嘉賓咧就將你哋嘅肉手擺喺個按鈕嗰個位度先，就唔好按住啊！係啦，係大家一齊。好，再埋少少啦，可以俾我哋記者朋友影到啊！好，俾我哋手足影幅相先啊嚇！靚啦嘛呢個位。我頭先諗住逐個講嘅，但係人真係太多。係啊，噏唔晒，你真係想講埋4、5、6、7啊嘛？未有嘅呢個集數啊 ，OK。咁啊頭先咧講過啦，羅力威嘅珍藏館咧，同埋國際歌迷會嘅會址咧，就喺我哋西九龍中心嘅蘋果商場嘅7樓嘅噃。咁啊，大家就可以咧以後咧多啲嚟到咧參觀之餘啦，正如佢所講啦，好似一家人咁啦，多啲嚟呢個充滿溫馨嘅家啦。因為其實我哋係會越嚟越溫馨㗎。係啦，就唔代表嗰啲禮物個數量嘅，係啦，係代表大家嘅愛啊對佢啊。OK， 咁我哋準備呢個亮燈儀式啦噃。好，準備好未？咁我哋數3聲啦噃。3、2、1，恭喜晒！羅力威國際歌迷會加盟佢珍藏館，我哋正式開幕啦！亦都多謝晒星光嘅2、3班嘅朋友仔啦，今日全部都特登嚟到呢一度支持啊！大家唔好走住喎，我哋仲有另一個儀式㗎嚇。係啊，因為咧我知道阿威威咧佢嘅歌迷咧今日就非常有心啊，有嘢請我哋食啊！哇，有切燒豬儀式啊！係啊，好似開鏡拜神咁啊！勁啊！好，咁我哋咧大家留一留步先。咁啊踎緊嗰啲男士係咪開始好攰咧？可以企翻起身。係啊，我想叫佢繼續踎添。唔係啊，真係俾佢唞一唞先。可以。係啦，可以。俾阿 B 你訪問下你嗰邊啲朋友有啲咩説話同阿威威講啦？今日好啊，趁我哋嘅燒豬嚟緊嘅時候，好嘛？好啊！有個小王子喺度喎，有啲咩同阿羅力威講啊？咁啊，希望你同 fans 嘅回憶會更加多啦，同埋大家都係一個 family，咁一齊支持羅力威好冇？跟住啊，班長咧，第一代班長。咁祝佢個碟大賣啦 ，MV 又越拍越多啦。咁下次揾男主角啊，或者黑社會嗰啲啊揾我。其實你係可以做好人嘅。我呢邊講下好嘛？羅迪龍咧？梗係祝佢個 MV 咧就越嚟越多人收睇啦，跟住越拍就越多，越嚟越多 fans。第2代嘅班長啦，第3代班長。希望師兄越嚟越多好歌，fans 越嚟越多 ，MV 都越嚟越多，大家都越嚟越靚仔。哇！你哋淨係講呢樣有反應㗎，真係膚淺啊！喂，切燒豬先啊，咁啊，好唔好啊？越嚟越多睡衣啊。OK， 好啦，咁我哋咧咁啊，準備好啦喎，隻燒豬。係啦，咁啊，等係阿主角。哦，係啊，切一下咯，唔使交俾你切嘅。大家又撞嘅啫，大家就又埋少少好嘛，好似開鏡咁樣，係啦。你小心啊！準備嚟喎。可以㗎，1、2、3。哇！開工大吉啊，大家，係啦。咁啊，以後咧喺呢個國際歌迷會裏邊咧，可以多啲咧唔同嘅活動咧，同 fans 參與啦。hold 住，hold 住先。係啦 ，hold 住影相啊！需唔需要佢哋踎多次啊？手足唔使啦嘛？好啦，喺影緊相過程，不如又俾佢哋講下其他啲恭賀説話好嘛？好啊！另外一邊嘅朋友，好嘅。祝羅力威越嚟越多好聽嘅歌送俾我哋大家繼續聽。好啊！咦咩？原來你真係咁斯文㗎！好，阿黑咧，就為個紅遍呢個東南亞。你嗰邊啦！好，我俾個咪俾大家傳過去嚇。咁就威哥真係唔需要越嚟越靚仔，留翻啲俾大家。
咁就希望你隻新碟大賣，咁我哋大家都等緊，好心急，繼續加油。係祝阿威就身體健康，肥啲，肥多啲就會越嚟越靚仔㗎啦。身體健康。係啦。咁啊，係祝阿羅力威咧，咁啊有羅力威個威啊嘛，威盡全球，威到冇得頂。其實真係好耐冇見嘅大家，因為其實我好少翻去嘅，即係好多謝你哋喺咁耐冇見嘅情況都會出嚟支持我，即係我其實希望真係大家可以一齊即係團結起來，即係我覺得唔好，即古卓文你唔好喊啦。佢因為瘦咗又靚仔咗啊，所以佢自己都好感動啊。喂，我哋俾埋嗰邊嘅朋友講啲恭賀説話先啦，係嘛？一場嚟到啦，陳雷嗰邊啦，好嘛？陳雷喺邊啊 ？OK， 我除咗陳雷喺邊啊？我喺隔離度。我哋有請亞洲星光大道陳雷炮哥。支咪傳到呢度，我哋都係時候切燒豬啦，直情唔俾恭賀上嚟講笑咋，祝你啲歌越做越好聽啦，個人越嚟越唔好成日窒我啦，好難啊！好難喎，同埋都係越嚟越靚仔啦，係啊。後邊啊！咁啊，其實我都有好多嘢想講嘅。本身我諗住講1粒鐘嘅，咁見今日係你大日子，我就縮短成為1分鐘啦。咁樣其實我成日都覺得現實不重要嘅。咁我知道今日在座所有朋友咧都尋找的是你。咁啊，今日我哋因為呢個情人季節做11堂，咁所以我喺度好想問你一個問題，你覺得自己紅不紅？紅不紅嘅話咧，我相信睇大家嘅歡呼聲啊，我哋已經心裏有數㗎啦，咁樣。咁所以喺呢度咧，祝福羅力威你越嚟越威啦。如果祝你身體健康，咁啊有咩事揾蔡醫師睇睇。只係佢生日會多啲喎，今日係咯。蔡子明嚟講算好短㗎啦，頭先嗰段嘢。好似過年咁啊！而家真係，喂，仲有邊個未講嘢？快啲爭取啦！好多都未講喎。講到6點㗎啦，大家嚇快少少啦。係。我俾咪啊！上到台冇理由唔講嘢㗎嘛，係啦。最受歡迎男歌星好快嘅，到你啦！我都希望睇到呢一日。你一定會睇到嘅。祝你嚇唱歌勁過周杰倫。啲唱片大賣過周杰倫，已經變質過周杰倫係嘛？咁祝你快啲開你嘅個人演唱會啦！咁其實我都好心急。大家想唔想聽佢個人演唱會？祝你早日喺紅館開 show， 支持你。鳥巢開 show 係嘛？祝你可以啦。仲有邊個未講？仲有阿鐘傑啦。梗係祝威少快啲開演唱會，快啲紅館開演唱會，衝出亞洲做一個國際嘅 superstar。呢度我俾咪啊嚇，古卓文。基本上我想講嘅你都講晒。我希望你快啲請我食飯啦。你爭我好多餐啊，盧生。陣間請。你又頭先話請我哋食飯。我陣間請。我要同你撐台腳食飯，得唔得㗎？其實你哋唔得都要話得。啲 fans 話得就得㗎啦。好，仲有邊個未講啊？後邊嘅朋友係咪啊？喺呢度祝阿羅力威你個碟可以大賣，越賣越賺越多。李麗珊。我祝羅力威個會展越嚟越多人去睇，越嚟越多禮物，俾佢開演唱會。